就嚟白色情人節啦，睇下我預備咗啲乜？今次我就會用 Wasonic 呢部體積輕巧嘅多士焗爐嚟整兩款小食。去皮方包，用帽吸半個心形出嚟，加多一片完整方包放入多士爐，用200度焗9分鐘。焗好之後，完整方包就搽啲士多啤梨果 jam， 另外嗰塊就搽啲煉奶，然後兩塊對疊，放埋嗰半個心心，跟住寫啲字或者畫下公仔，表達你嘅愛意。另外都準備咗個焗薯，首先水入面加啲鹽，水滾之後就放薯仔入去，烚返去20分鐘。烚好之後抹乾薯仔，用錫紙包住，中間界一刀，放牛油，搽啲酸忌廉，再放芝士碎，同埋煙肉粒，放入多士爐，200度。焗15分鐘，哇哦，好香啊！好啦，今次嘅分享就到呢度啦，祝大家有個浪漫嘅白色情人節。